喂，老闆。喂，志哥。你好。喂，志哥。買啲靚蟹啦，幾個缸都係喎呢度。係啊。哇，有啲係啊大隻話呢啲。老闆呢只邊一度嚟啊？呢只呢啲挪威啊。挪威過嚟㗎。喂，挪威嗰啲靚喎，嗰啲實肉肉質好啲㗎。係呢只藍蟹啊，係啊，紅蟹。紅蟹嚟㗎，紅蟹嘅肉真係最靚㗎啦。係好飽滿，你睇揸落去嗰啲實骨，係啊，好飽滿啊嗰啲肉。係先生啦，你係咪每日都要自己嚟揀貨㗎？係啊，因為做我哋廚師咧，好着重嗰個貨源啊，所以我哋咧一定要自己親自嚟同啲老闆打好啲關係啊，知道嗰啲貨係點嚟啊，佢個產地係邊度啊，佢哋嚟到呢度處理係點樣啊，要好清楚咁先攞到靚貨噶嘛。哦。哇，好生猛啊！好多貨啊，智山呢度。係啊，其實你平時點樣揀嘅咧？揀龍蝦？嗱，你要睇佢個色澤同埋個產地啦。呢只玫瑰色嘅嚇，呢只我哋叫玫瑰龍，咁喺摩洛哥嗰邊過嚟嘅。哦。咁佢個肉嘅纖維咧會粗鞋啲嘅，係個龍蝦味會淡口少少。咁啊，我哋一般都愛嚟焗啲有味嘅，譬如用啲醬焗啊，用啲芝士焗啊，濕身啲啊。咁呢只龍蝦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呢啲咧就係南澳嘅。嗱，嗰啲細隻啲咧，一斤斤四嗰啲咧，我哋需要開邊落少少雞粉滲佢，等佢捽一捽佢，等佢沾少少味落去，咁啊拍薄嘅生粉，唔使厚嘅，好薄嘅生粉，等佢封實佢個龍蝦肉，唔好俾啲汁流走。咁我哋微微炸佢先，咁啊用葱、薑、蒜頭同埋用啲青嘅胡椒，用嗰啲泡椒嚟焗佢。好香口嘅，要乾身啲。焗之前咧，我哋會落一啲辣汁啦，花椒油啦，索咗嗰啲辣汁嘅味。嚟啦，智生，哇！我哋咁樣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茅台鎮嘅中家酒，53度嘅。哇！好有儀式感啊！呢件事好震撼啊！好熱鬧嘛，咁樣。係啦。喂，使唔使用到茅台咧，志哥？都要㗎，因為茅台名貴啊嘛，我哋龍蝦喎。咁如果用玫瑰露就低級好多嘛。哦。好香酒味啦，好香茅台味啦。首先嗰個醬香味好出啦，再加上咧，因為成煲嘢裏邊咧，佢有好多都幾濃味嘅一啲調味料嘅，好似有花椒啊、泡椒啊。成件事咧就可以吊起嗰個龍蝦嗰個鮮味，因為龍蝦本身佢好濃嘅蝦味啦，我提升佢個胃口，就所以加啲麻辣。但係嗰個麻辣咧，一般人都可以接受，就算你唔食辣嘢都可以接受嘅，因為我比較落得輕啲，咁啊攞佢嗰個麻嗰個香氣。你啊曾經喺一個飲食界一個集團裏邊嘅一個叫做少林寺啊。係出晒名就好嚴格嘅嗰個餐廳，咁其實喺嗰度係咪都學到好多嘢㗎啦？學到好多嘢，我主要學嘢都喺嗰度學啦。之後咧，老闆嚴謹，咁啊加上跟個師傅咧係非常之嚴格。有幾嚴格咧？點㗎嗰陣時？你一做錯少少，隻殼啊卜埋嚟㗎啦。係啊，揸住隻碟又好，馬刀又好，就飛埋嚟。哇！係啊，做錯少少已經媽媽聲啦。